大家好，我係 Richard。咁成日就聽到人哋講話 AI 咧準備代替乜乜乜職業啦。咁尤其是係 programmer 啦，因為好多所謂嘅模型咧，佢都好似好識得寫曲。咁我今日咧就即管嚟試一下咧，到底呢啲 AI 模型咧係咪真係能夠代替到一個 programmer？咁今日咧我就想叫佢咧寫一個退休嘅計算器啦，非常簡單嘅一個應用。咁點解要做呢？咁因為咧我自己都準備退休啊，或者叫接近退休年齡啦。咁所以咧我都想計一下咧，我而家咁樣嘅情況，退休會有幾多錢啊？退休之後咧又可以使幾耐啊？咁一嚟咧我有咁嘅需要啦，二嚟咧呢一個咁樣嘅應用咧相對簡單啲，而且佢又涉及到一啲圖表啦、一啲計算啦。咁即管咧就攞嚟測試一下，到底所謂嘅 AI 能唔能夠處理到呢一類型嘅應用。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唔想睇咁長嘅過程咧，可以直接跳到去最終結果度睇下，可以做到啲乜嘢。因為咧我有好多個可以用嘅唔同嘅 AI 嘅 chatbot 啦。咁我今次咧就揀咗用呢個 Google 嘅 Gemini 啦1.5 Pro 呢個版本。咁點解咧？就好簡單嘅原因就因為佢相對平一啲。咁因為我係用 PoE 嘅 subscription 啦，大家都知道咧喺澳門地區其實就唔可以直接咁用到呢一啲嘅所謂嘅 AI 嘅工具啦。咁但係我哋可以透過一啲第三方嘅，例如 Poe 啦，例如一啲其他嘅工具咧，咁就可以用到佢哋嘅。咁咧Gemini 嘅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平一啲，佢每一個嘅對話嘅 token 咧，只係需要用到175個佢哋呢個嘅積分啦。咁因為你每一個月嘅 subscription 就會有大概100萬嘅餘額啦，咁你可以用好多條，咁啊基本上都夠用噶啦。咁首先咧，因為咧今次咧我係想挑戰一下自己啦，咁我就專登揀一個自己唔熟悉嘅 framework 去用。咁我之前咧就用過 Angular 啦，亦都用過React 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就同佢講話，我要用三巨頭嘅另外一個就 Vue 啦。咁我就隨便問咗一下佢啦，因為我想要一個我哋叫 boilerplate 啦，或者叫quick start 啦。唔知佢唔該你幫我砌個殼先啦。咁睇下佢咧會俾到啲咩我啦。咁好快咧，你見到咧新版嘅 PoE 咧，對於呢啲嘅 source code 嘅 generation 咧，其實已經有幾好嘅支持啦。咁當然咧就比唔上大家可能用 Gaudi 佢嗰個 artifact 嘅咁好啦。咁但係咧就都算係唔錯。不過佢整出嚟嘅咧就其實有少少唔係我想要嘅咧。唔緊要啦，我哋可以先用住先嘅。咁佢就將佢全部咧放晒喺一個 HTML 度啦，咁乜都有晒喺裏邊啦。因為我唔係好滿意佢將出嚟嘅呢一個版本啦，咁所以我就叫佢俾翻一個正經少少嘅 folder structure 我啦，跟住 suggest 我將啲嘢點樣擺喺度做個 component 啦。咁因為我唔係一個完全對 programming 陌生嘅人啦，咁所以我可以問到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完全零經驗嘅，咁可能你就只可以邊做邊試啦。咁你見到咧，佢而家咧就 generate 咗一個比較正路啲嘅 folder structure 俾我啦。咁有一個 component 嘅結構啦，亦都有個分咗一個 display 啦同埋 source 啦。咁佢咧就會將啱啱嗰啲簡單嘅內容咧就放咗落去，咁分開咗嚟做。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啦，即係你可以跟住佢呢個教學咧，就起咗你個 project 嘅一個基本嘅結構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將佢叫我起嘅 file 起晒啦。咁而家咧我就想試下行呢個 program 喎。咁但係我發覺咧佢就冇教我點樣行啦。咁我正常嚟講我就扮唔知，所以我要問佢啦。咁事實上咧我都真係唔知，因為咧
佢唔同 React 啊或者 Angular，咁佢有一啲 command 啦，一起就將成個 project 起咗啦。咁我都問咗一下佢點樣 run 呢個 program，然後咧佢就話要裝翻啲 npm 嘅 dependence 啦，亦即係啲 JavaScript 嘅 library 啦，然後就咁行啦。咁睇起上嚟就冇乜問題嘅。咁但係，我話你啱啱俾我嗰啲 sample code 嗰度冇 packet.json 喎，咁我話叫佢可唔可以 provide埋俾我啊？於是咧佢就俾咗呢個 packet.json 俾我。咁好在咧佢都仲係因為仲喺個對話裏邊啦，咁佢都仲記得我哋而家做緊乜嘢。咁所以佢俾我嘅呢個 packet.json 嘅 sample 咧都係應該係 work 嘅。咁我就 copy 咗佢啦，就放翻喺個 project 度啦。嗱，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已經將佢講嘅 package.json 咧就 copy 咗過嚟啦，同埋咧都裝翻個 node.js， 因為咧你唔裝咧就行唔到個 command 噶啦。咁就試下行啦。有咩 error？ 但咁剛剛我行嘅時候咧，就遇到咗一個問題啦，我就即刻將佢咧就掉去 ChatGPT 問，唔係 ChatGPT Gemini 嗰度咧問點解決啦。咁佢就教咗我個方法，我即管試下啦。但係我冇個 view 嘅 command line interface 喎，咁咪又要加嗱。所以個問題咧就係，當你嘗試用 AI 去開始一個 project 嘅話咧，因為佢唔係真係即係好隨，即係佢唔係真係 step by step 咁樣教你，或者我問得唔係咁好啦，所以我可以試下嘗試咧問佢一次。嗱，咁我再叫佢教我點樣去 set 翻成個開發環境咧，咁佢就會好少少就係會教你咧裝咗啲node.js 嘅嘢啦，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editor 啦，又裝翻一啲咧需要嘅 command line， 咁我咧就跟住佢呢個咧先做一做先。咁你見到咧，我用另一個方法問佢，叫佢教我點樣 create 一個 view 嘅開發環境咧，佢就識得教我咧用一個view 嘅 command line 去 start 個 project 啦。咁呢個就係比較常規嘅做法，所以剛剛咧佢叫我就咁攞 HTML 啊 JavaScript 自己揼出嚟咧，係比較唔正路嘅。咁所以咧就應該咧要用呢一種問法問佢先得，咁樣就慳翻好多功夫啦。佢會有齊晒所有基本嘅嘢啦。咁我用 Vue 3啦，最新嘅。咁成件事咧就合理好多啦。咁所以咧同 AI 溝通咧，最緊要知道咧點樣問嘢啦。咁所以如果你話你係一個完全嘅零經驗嘅人咧，咁我相信就唔係太掂。咁只要你有多少經驗咧，咁你都可以嘗試問佢，然後咧只要你問嘅方式啱咧，咁佢就可以教到你比較好嘅方法。否則咧佢就會亂咁俾一個答案你。嗱，咁行完啱啱嗰個 command 咧，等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佢就會出咗完成咧，就會話俾你聽點樣去行成個 program 啦。咁其實同啱先差唔多，咁但係我就唔會直接 CD 過去啦，我就要會用翻我嘅 VS Code，咁就打開翻剛剛新起嘅嗰一個 project 嘅 folder 啦。咁你見到咧，佢就會完善好多啦。咁啱啱Gemini 教嘅嗰種 folder structure 咧，呢度都會有。咁同佢仲會放咗啲 demo 喺度添。咁我哋都可以試下咧，行下睇下佢default 出嚟係一個咩嘢嚟嘅。咁咧出嚟咧就係一個基本上咩都冇啦，但係好明顯就已經係成功行起咗嘅一個 program。咁就完成咗第一步。咁之後咧，我哋就將剛剛咧Gemini 教我哋生成嘅嗰啲嘢咧，就抄翻過嚟呢度，放翻喺對應嘅位置，然後再行多一次咧，成個 program 睇下佢剛剛叫我哋整嘅咧，究竟係咩樣。嗱，咁我將佢所有教我嘅嘢 copy and paste 落去之後咧，咁因為個
Node.js 咧，佢就自己會重新 compile。咁如果冇 error 咧，咁我哋打翻個 browser 咧就見到，咦係出現咗似乎係 Gemini 教我哋做嘅最基本嘅一樣嘢啦。不過啦，就係當然而家係咩 logic 都冇啦。咁佢只不過咧就有一個樣喺度。咁我哋就要一步一步咧就叫 Gemini 幫我哋去 gen 我哋想要嘅嘢啦。嗱，咁因為咧剛剛我行嗰時咧發覺咧佢嗰個 interest rate 即係利率嗰度咧就話鬧我一定要入0同1之間嘅數啦。咁因為咧佢原本個 tab 咧就寫咗 numbers， 咁我就將佢改成 flow 咧，咁佢就唔再鬧我啦。咁我計算咧佢就出咗一個預計退休嘅金額。咁我就睇翻，咦佢呢個係點樣計出嚟咧？咁就睇翻咧，佢其實就係未做嘅，未 implement 嘅，佢只係一個固定嘅結果。咁所以咧，我就走去咧問翻 Gemini，俾翻個計算我啦。咁所以咧，佢就會俾個計算我咧，就係佢嘅其中一個計法啦，就係我啱啱講嗰啲 input 嘅數啦。咁佢就計咗，佢有解釋嘅呢啲 input 啦、calculation 啦、loop 咗啲咩啦，然後咧就最後嘅結果係點樣啦？應該個結果咧計出嚟咧就係我喺退休嘅時候會儲到幾多錢，係啦。咁相對佢嘅計法都好簡單嘅啫，每年嘅 total saving 加生有嘅利息啦，或者投資回報啦，咁係一個非常簡單嘅計算，就未去到我心目中理想嘅計法，但係我係先將佢抄咗過去睇下效果先嘅。咁就應該似樣啲啦，我哋再試一次啦。OK 喎，嗱，而家呢個答案咧就似樣啲啦。咁咧就佢成功咧就用呢啲好簡單嘅一啲資料啦。咁我睇下啦，譬如咁我隨便改啲資料啦。譬如你而家40歲，退休年齡65歲啦，而家大概20萬啦，每年你可以儲多10萬啦，回報率係6%。計一計，咦？佢呢個咧就變咗一個天文數字。嗱，咁我發覺佢明顯咧就計錯數啦，咁所以咧我就用一個最老土方法，就係 print 啲資料出嚟咧，然後對一對佢邊個位出錯，然後發覺咧最後咧原來佢只係錯咗一個好基本嘅問題，就係佢冇將嗰啲數字咧係當係數值咁去處理咧，只係當咗文字去處理。咁我就幫佢 troubleshoot 咗呢個問題，咁最後搞掂咗啦。咁咧我解決咗嗰個計錯數問題咧，咁我呢個咧 total saving 咧就可以俾翻呢2個小數位佢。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好多小數位啦。咁而家咧就靚仔晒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我最想要嗰個效果啦。我係想要一個咧就除咗計算我退休嗰刻有幾多錢之外咧，仲可以計算我退休之後嘅使費嘅支出啦，成個結餘嘅情況啦。咁所以我就要進一步將成個 model 咧再擴展。咁我同樣增加圖表啦。咁所以咧我就要叫呢個 Gemini 咧再努力一啲，幫我咧加埋圖表入去啦。咁咧佢即刻就教我用 chart.js 啦，咁都好正路啦。咁點樣可以將嗰個 chart 咧加落去啦？咦，真係出咗喎！咁佢咧就有我成個 total saving 咧嗰條曲線啊，咁好靚仔嘅曲線啦，唔錯啊！咁的確咧可以見到條曲線出現咗啦。咁呢個只係咧退休前嘅一個 calculation 啦。咁同埋咧，我就想要買咧退休後嘅 calculation。
嗱，咁雖然咧佢出咗一個曲線啦，咁都達到咗原本嘅計算目的嘅，咁但係咧我就想佢再做多少少，我咧就想佢用一個 Tailwind 嘅 CSS 咧幫我美化一下成個畫面，因為咧我覺得佢而家好醜樣，咁所以咧我就會問下Gemini 啦，我要加一個 CSS 啊，你幫我睇下點樣做啦。咁佢咧就教咗我一步一步嘅做法，點樣將呢個 CSS 加咗去我原本個 project， 咁點樣令到佢用起上嚟。嗱，咁跟佢所講嘅所有嘢咧抄晒過嚟啦，跟住之後咧，咁佢直頭咧就將成個 template 咧都教埋我做，咁我就照抄先啦，因為而家我係乜都唔知噶嘛，咁所以咧我就要照抄啦。但係咧加就係加咗嘅，不過咧個樣都係有啲唔係好掂當嗱。咁呢個就應該係一個 CSS 嘅問題啦。咁你就要一步一步咧叫佢幫你咧做靚仔啲啦。咁但係 anyway 佢叫做係可以按照住我要求增加咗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用 AI 咧生成一啲咁樣嘅 program 咧，係好容易遇到呢一種問題，就係你叫佢改少少嘢咧，因為佢冇好全面咁考慮你嘅要求，佢就會做滿足咗你一個要求，然後當你發現一啲問題嘅時候咧，佢就再幫你修改。咁你要反反覆覆重複呢一個動作好多次。咁有感覺上就有啲似係指導緊一個非常 junior 嘅 programmer。雖然佢嘅知識儲備量可能非常之高，但係佢就唔識得用佢嗰啲 knowledge 咯。咁要你好清楚話到俾佢聽你想點樣做嘅時候，佢先至開始可以做到。但係佢都成日會有甩漏。咁我即管咧就按照住佢而家講呢個方式咧去 update 下我嘅 template 啦。咁你咧係要識得咧判斷翻究竟應該 cut 喺邊啦，同埋邊啲要保留啦。因為咧 AI 其實唔係真係每一次都咁識得幫你引導到你去嗱。咁佢而家咧就做到，不過有少少怪怪地啦。唔知點解出現咗一個好似動畫咁樣嘅效果，同埋佢呢啲咁樣嘅 style 都唔係太靚仔啦。OK， 咁呢度係第一步咧，即係至少佢將嗰個成個我想佢做嘅效果大致做咗出嚟。嗱，咁除咗計算由呢一刻開始你儲到退休有幾多錢呢？其實我更加係想計算咧，你攞咗呢筆錢之後咧，退休之後成個每一年嘅使費係情況係點樣？咁所以我就進一步問 Gemini 做一個圖啦，去計算翻呢啲錢一路用到你預期壽命嘅年期究竟會仲有剩翻幾多啦？咁每一年嘅情況啦。咁我一次過咧就冇叫佢做好多樣嘢，我就係增加多一個計算退休後使用嘅情況啦。一定要考慮通脹啦，同埋考慮一啲突發嘅醫療支出啦，跟住咧計下幾時會用完啲錢，同埋咧最緊要就係考慮退休之後咧你嘅收益利率咧係可能會比較低，因為咧當你係仲有工作嘅時候咧，你可以承擔比較高嘅風險啦，你可以用比較高嘅回報嘅投資啦。但係退休之後咧，我諗一般正常人就唔會再咁進取，所以會相對保守啲咧，咁個回報率都會低啲嘅。咁佢好快咧就 generate 咗一個新嘅嘢出嚟啦，咁我就要睇下究竟佢係應該塞去邊啦。嗱，咁我抄咗啲資料過去之後咧，我發覺第二幅圖表就出唔到數，咁我就問下佢點解啊？佢就嘗試咧就叫我改，但我改完之後咧，我都係出唔到喎。咁於是我唯有就自己去troubleshoot 一下啦。咁我發覺咧，其實佢個計算裡面咧 life expectancy 呢個值咧係冇嘅。跟住咧佢就話係啊，要改 input form 啊，咁就叫我改啦。咁我改完之後咧都係唔得。我發覺咧其實佢所有新增嘅參數咧都未有來源，冇定義。咁咧叫佢重新將成個 input form 改一次。咁但係你要小心咧，佢唔齊嘅，
佢將之前原本有嗰啲都冇再重複，咁你只要自己好小心逐個咁加入去。咁你嗰啲默認值咧就要小心啦，因為咧就算佢咧係嗰啲即係 percentage 咧，佢都會建議我用一個整數嘅，咁呢啲肯定完全錯嘅啦。咁與其你問佢咧，你不如就自己改咗佢算啦。咁你就改翻啱呢啲數咧，然後就試下睇會唔會出得到嚟。咁我就 default 行一下啦，咁又出翻嗰個之前嗰個問題啦，0同1呢個問題啦，咁又要再改一次。OK， 咁幾經辛苦咧，終於就將佢做晒出嚟啦。然後我咩唔計算，咁咧就計到兩條曲線，一條咧就係你儲錢嘅曲線啦，一條咧就係你使錢嘅曲線。咁就似模似樣啦。咁 OK，咁呢個就係初步嘅一個 model 啦。咁我仲可以再將佢優化一下，執靚仔佢，將佢一啲計算咧就變得更加真實一啲。嗱，咁我整咗一個版本之後咧，我又想再加啲新嘅功能啦。咁我就同Gemini 講咧，就話我想增加個數咧，就係計下咧，我攞住呢筆錢咧，喺我預期嘅生命裏邊，假如我想用晒佢，即係網絡上好興講嗰種嘅 die with zero 啦，即係1分錢都唔剩咁用晒佢。咁我每個月最多可以用幾多錢啊？咁佢今次就醒啦，今次咧佢就要教我咧改埋個 input form， 跟住咧再加多一個 function 去計算。咁我哋即管咧跟佢做嘅嚟睇下咩效果啦。嗱，咁我試嘅時候咧就發覺咧 AI 咧就犯咗一個錯誤咧，就係我叫佢考慮通脹咧，佢就淨係將個醫療嘅支出乘咗通脹，但係就冇將嗰個最大嗰筆 spending 咧就乘通脹，咁所以咧就要幫佢改翻啦。咁所以佢係會成日犯呢啲咁樣嘅我哋叫做 fundamental 嘅錯誤嘅，佢又唔係好識得計呢啲嘢。咁你睇一睇咧，發覺情況就worse 啲啦，叫做因為我哋嘅支出都會跟住通脹升上去咧，咁所以咧佢就會變成咧加大咗。咁假如你個通脹，譬如你預計高啲0.03咧，咁你就發覺啲錢就會去得更加快。A few moments later， 改完一輪之後咧，成個基本上咧都叫做似樣啲啦。咁我就將一啲位置大細啊、樣式啊都改一改啦，然後咧就加咗啲中文喺度啦。咁而家只要計算咧，咁你就可以見到兩個圖表啦，同埋我想要嘅各種嘅資訊啦。咁就係我暫時覺得都算係咁啦。以 AI 幫手寫，再加我自己後面再同佢磨咗一段時間之後呢，咁都係一個成品嚟㗎啦。咁當然啦，就唔係一啲我哋所講嘅非常 production level 嘅作品啦，但係都叫做係可以俾人用啦。咁當然咧，你可以同佢再繼續 fine tune 落去。嗱，咁中間可能有啲環節比較悶咧，因為始終我都希望完整咁呈現我同佢嘅一個互動啦，等大家知道咧，所謂用 AI 嚟幫手寫 program 咧，都唔係咁簡單嘅一件事。咁但係通過呢一個試驗咧，我感受到咧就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有一定經驗嘅 programmer 咧，咁呢啲工具咧，的確係可以令到你嘅工作咧事半功倍。譬如話有時有一啲嘢你好重複嘅，你好懶，唔想再去諗點寫，佢又唔係完全 copy and paste 咁樣，你就可以叫個 AI 幫手 gen 定一啲框架，然後你自己再改啦。咁或者有時候咧遇到某一啲嘅寫法或者某一啲處理咧，突然之間你冇咗靈感，咁你咪可以叫個AI 幫我試下 gen 一 gen 啦。雖然佢唔一定寫得啱，但係你咧可以作為一個起始點咧，又可以幫你突破一啲瓶頸。咁整體上嚟講咧，我覺得距離真係代替一個 programmer 咧，仲有比較長遠嘅路啦。但係不失為一個好好嘅工具啦。咁但係都翻到嚟一個原點咧，就係
如果啲公司真係相信咧呢啲工具咧可以完全代替一個人呢，咁將來會唔會變成咧好多啲所謂嘅 programmer 啦？其實佢哋就只係識得將啲曲咧由嗰啲工具咧 copy and paste 去落去，然後佢自己可能都唔係太理解咧裏邊寫緊啲乜嘢。咁慢慢咧就可能會形成咗一個所謂嘅斷層，即係可能有一啲人入咗行之後咧，其實都唔係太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咁我哋就即管觀察一下，會唔會有呢種情況發生啦。好啦，今日嘅時間就到呢度啦，希望我嘅分享對大家有一啲啟發啦。咁我係 Richard， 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咧，歡迎訂閱。下次再見，拜拜。